好多人買咗蟲草唔知道點樣去食，推薦兩個樂哥日常食蟲草嘅方法嚇。蟲草陳皮瘦肉汁。首先瘦肉一定要靚嚇，洗乾淨之後咧，記得攞廚房紙擦乾啲水分啦，要剁碎佢，營養先至出到嚟㗎。可以提前咧加啲鹽去攪勻佢，咁啊攪到起漿，食起身係好味啲嘅。細路仔唔生肉啊，或者大人冇乜精神咧，我啊中意加嚿陳皮落去嘅。沖乾淨之後要攞溫水先浸軟佢，然之後切成絲，放少少落去煲就得啦，太多就苦㗎啦。不妨咧可以加啲蟲草落去煲瘦肉汁啊。蟲草用溫水輕輕洗乾淨就得啦。咁如果俾小朋友食嘅咧，可以考慮剁碎佢，記得唔好掉咗個草頭啊，一半嘅營養都喺入邊㗎。再放片薑落去。關鍵嚟啦，記得咧要加呢啲煲滾之後重新攤翻凍嘅白滾水。嗱，你唔好加生水或者加滾水落去煲啊，隔水燉佢1個鐘頭就得啦。咁樣煲出嚟嘅瘦肉汁又清又夠香。方法2，喺個保溫杯入邊咧，每日朝頭早2條浸水飲，由朝飲到晚，記得臨瞓之前食咗佢就得啦。